大家好，我係吳安儀。而家科網騙案嘅騙徒手法層出不窮，短片嘅情節係改編自真實嘅個案。我喺網上識咗個男仔，佢叫 Leon。小倩啊，我琴晚發夢見到你，我同你講咗我平時冇勇氣講嘅說話。講咗啲咩啊？我愛你 ，I love you forever。你話我哋相識係咪天意啊啦？其實愛情同撞鬼一樣，係要講緣分噶。Leon，你好有內涵啊！做咩啊？你唔開心啊？我媽咪入咗醫院啊！ Auntie 做咩事啊？佢要做手術，我依家仲籌緊手術費啊！要幾多錢啊？我攞住俾你先啦。傻豬嚟㗎！我連自己都照顧唔到，我第時點樣照顧你啊？咁即係點啊，女？跟住個男人啲錢就越借越多，最後就揾佢唔到啊嘛。你點知㗎？騙徒咧喺行騙嘅過程入邊咧，成日都會用好多唔同嘅藉口去呃啲受害人嘅信任，所以你喺用互聯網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咁容易去相信人啊！